喂，我好快咧，好想做一個 update 俾大家。我今日頭先咧就去咗 CSL 嗰度啦，就搞公司嘅電話啦。咁啊，你知要等好耐噶嘛？咁等緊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嗰部 Roken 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咁啊出咗一副 AI 嘅眼鏡叫 Roken 啊。咁佢聲稱咧就係第一個可以支援香港即廣東話啦嘅一個AI 眼鏡咁樣啦。咁我可以試玩喎，咁我就趁呢個時間就走去試玩。嗱咁但係講明先啊，因為我係冇準備過拍嘢啊，冇剩啊，咁亦都喺人哋門市嗰度無啦啦走去攞機拍嘢，唔係咁好啦嚇。咁所以我就冇拍到當時嘅情況。咁但係咧，我就好想試完之後咧，我即刻想 update 大家我嗰個體驗啊。嗱，好老實，我失望嘅，即係咁嗱，我嗰最大嘅失望嘅位係咩咧？佢有幾個功能啦。第一就係佢可以幫你即時翻譯啊，佢可以即時睇到你嗰副眼鏡睇到嘅嘢啊，跟住即時幫你做一啲 AI 可以幫你做嘢啦嚇，可能翻譯啊、解釋啊、問嘢啊，甚至乎因為佢連咗 GPS 嘅，連咗你部電話嘅，咁所以叫佢教你點樣行路啊，轉右轉左，咁佢會做到啦嚇。咁啊翻譯啊，或者係當係一個提詞機去演講嘅時候都可以做到。嗱，演講嗰 part 我唔講啦，因為嗰 part 其實我覺得如果你淨係貪佢嗰個演講嗰個 function 嘅話，其實好多好平嘅 AR 眼鏡其實都已經做到啦，咁唔使特別係靠佢啦。咁但係咁，所以我講佢 AI 嗰部分啦，即係嗰啲咧首先我試咗咧，一開始係試咗叫佢睇一個 menu， 一個係法國菜嘅 menu 咁樣啦。好啦，咁我叫佢翻譯啦，咁佢就一路喺度講嘢啦。我會幫你翻譯啊，成啊，佢一路喺度 up 一路 up OK 嘅，還好嘅，準確度高嘅，亦都我覺得係可以幫到手嘅。好啦，然之後咧到邊一 part 嘅時候，我開始失望咧，我想叫你收聲啊！因為佢好長篇大論，即係其實佢個畫面上面我已經係睇到個翻譯噶啦嘛。咁我已經係 OK， 我已經知道我想要啲咩。我有下一個問題想問啦，即係我有下一個問題想問，我想 further 問啦。如果我想叫呢個但係走鴨嘅，咁我應該係點樣講咧？咁我想繼續 further 去輸入叫佢幫助其他嘢咧，我係停唔到佢嘅。佢一定要完成佢講完嘅嘢，然之後咧我先可以繼續去問佢其他問題。好啦，咁呢個小事。但係呢一個唔收聲呢件事咧，會影響到啲咩咧？好啦，咁然之後咁我有 sales 喺我隔離啦，我就問佢啦，咦，唔可以叫佢停喎？咁因為佢連咗你電話噶嘛，個電話都係冇撳過停嗰個掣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試下問啦，你可唔可以帶我去 Eastmark 啊？因為我公司係 Eastmark，咁我哋可以去 Eastmark。咁好啦，咁然之後咧，佢首先咧聽英文啊嚇，即係一定唔係淨係佢嘅，好多導航系統咧對 Eastmark呢個字咧都好容易會聽錯咗第二個字。好啦，咁佢當然係聽錯咗啦。我唔 surprise 嘅，佢聽錯。咁聽錯唔緊要，你俾我重新輸入啊。佢又係咁一輪嘴喺度講啦，又喺度講話我唔知道 Eastmark 係咩意思啊？定係你意思係乜？佢嗰篇嘢係長到不得了，我要等佢講完我先至可以再輸入。大鑊啦！如果我要即時係佢俾一啲導航嘅嘢嘅話，其實我即刻攞個電話跟住喺 iPhone 嗰度輸入都仲快。我自己喺翻個 Map 嗰度。Google Map 嗰度打，可能我仲快會得到我想要嘅答案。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試叫佢幫我去翻譯一啲嘢啦。咁去翻譯嗰個一件事啊。咁我就問佢一啲嘢，又係同樣嘅問題。佢 pick up 到好多其他地方嘅一啲聲音。咁佢 pick up 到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突然間就會好，佢好 sensitive， 佢唔知道邊啲係我講嘅。咁佢咪又係長篇大論咯。佢又隨便係話我試下俾個電話佢，咁個 CSL 最多就係電話啦，咁我就攞一部電話俾佢，我問佢Roken 啊，咁佢叫 Roken 啊嘛，Roken 我講咗Roken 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呢一個電話咧係啲咩牌子啊？我咁講啦，咁然之後咧，跟住佢首先聽咗Roken 係變咗Roken 咁樣啦，跟住佢就同我講Roken，我唔知道有個咁嘅牌子喎，其實你可唔可以再揾下究竟你嗰個牌子係啲乜嘢啊？成啊！佢又係長篇大論，佢唔俾我停佢，咁我又要等佢講完，我先可以再嚟啦。咁所以我就心諗，如果我要你幫我辨認一樣嘢，其實我影張相，跟住問 ChatGPT 或者問其他 POE 咩都好啦，係會仲快咯，係會仲快過我夾硬要攞住個電話貪得意咁樣喺個電話度問佢呢個咩嚟。我覺得仲要加上其實而家我哋電話都做到啦，我哋而家電話你唔使用 ChatGPT 嗰啲啦，我哋自己本身 iPhone 啊 Siri 啊。佢而家都有辨認功能啊，咁我點解要買個咁貴嘅眼鏡？仲要係咁樣要乜都要等咁耐，要等佢隨便大論講完，跟住貪得意，真係貪得意嘅啫。咁所以而家暫時啊，我覺得咧係唔值得買嘅，好老實，真係唔值得買。貪得意玩下 OK 嘅，咁但係買完之後你一定會劈低唔用，我肯定。咁所以我覺得等佢進步啲先啦，等佢真係所有嘢啲完善啲啊，起碼你有得俾人 stop 咗你重新輸入過，又或者喺手機個 app 嗰度俾我哋用手
手寫輸入啊，即係打字輸入啊都好啊，係嘛？咁所以我即係呢個就係我一個少少嘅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少少嘅經驗啊。咁啊，關於 Roken 呢部相機，咁我都唔打算去做啲咩剪接㗎啦，我亦都冇 footage 剪俾大家。所以我好快試完翻嚟，跟住就拍完，咁就直出啦嚇。好啦，咁所以係啦，希望大家有少少 inspiration 嚇，我今日講嘅嘢，考慮啊。好，再見。